2021年第一次同大家见面，先祝大家新年进步。今年大家最紧张的应该是几时有疫苗打，同埋有乜嘢疫苗打。不过日本究竟搞唔搞得成东京奥运，大家都应该好关注嘅。咁而家究竟去唔去得成日本东京睇奥运，都系一个未知之数。我唯有就煮翻一个日本嘅贺年食品竹前煮，希望为大家为日本都带嚟好运。前煮本身是福冈那边的乡土菜，不过由于它很多材料都很好意头，加上它冻食热食都好吃的，所以已经成为一个很流行的一个日本贺年菜。而为什么要冻食呢？一阵间先讲。这个餸主要是一些根茎类的蔬菜为主，但是都可以加啲鸡肉落去。今次我揀了一些去了骨的鸡髀肉。咁点解揀冇骨嘅呢？就唔系因为网上好多人话我讲嘢好多骨咯，而系因为贪方便啫。好啦，先点处理啲鸡髀骨咧，我洗干净佢，抹干水，然之后咧，我就将佢切件啦。然后咧就攞啲日本嘅清酒，味淋，酱油啊，然之后咧。醃一醃佢，醃佢大約咧10至15分鐘，其實都 OK 啦。跟住落嚟下一個要預備嘅材料咧，就係舉藥啦。啲舉藥咧要出一出水嘅，咁我哋先煲一煲嘅熱水。好啦，咁因為呢個賀年菜咧，我哋係會將呢個舉藥咧切一個比較特別嘅形狀嘅。首先咧，我哋將啲舉藥咧係切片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攞把刀，攞把細刀喺佢嘅中間嗰度咧介一刀。但不要戒斷它，然後在中間它反它出來的。好，整到一個好像繩的形狀，它就覺得這些就好像以前日本武士上戰場的時候用的繩索一樣，象徵著一個心靈上的修行。好像日本人很崇尚這個武士道的精神。好了，整了之後我哋就將啲舉藥咧落去灼一灼佢，大概咧係灼佢2分鐘咁樣啦。咁咧呢啲舉藥咧，我哋暫時可以擺埋一邊備用嘅。好啦，而下一個我哋要煮嘅嘅食材咧，就係蓮藕啦。我先要刨咗皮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咧將每一片嘅蓮藕啦。整成好似花嘅形狀啊，沿住呢啲咁樣嘅窿窿嘅位咧，我哋希望咧整成一個花。即係蓮藕咧，裏邊咧有好多啲窿窿啊。咁日本人相信咧，可以透過呢啲窿窿咧，係睇到光明嘅未來。唔知咦，我呢個蓮藕又睇唔睇到香港有光明嘅未來咧？好，仲有一個食材我哋要處理嘅，就係呢啲芋頭仔啦。哇！呢、這個爛喎，有冇第二個？哇！呢、這個爛喎，有冇第二個？呢啲芋頭仔本身咧下低咧係好多根嘅，咁所以日本人咧就覺得佢係代表咧係多子多孫。如果最近諗住結婚嘅人，不妨考慮食下呢啲芋頭仔啊，可能會帶俾你一啲好運嘅。好多人話啊，我要結婚最難嘅應該係 book 場啊、訂攝影師啊、律師啊嗰啲咁。但係最難嗰樣嘢係人算不如天算。有啲朋友啲延咗期，最後尾都係 cancel 咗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好擔心嘅呢個咁樣情況。咁我覺得細有細搞，大有大搞咁樣。咁所以我哋都想照留低一個好嘅回憶咁樣。
想即係藉住呢一餐飯咁去 share 我哋兩個結婚嘅一種喜悦俾我最愛嘅朋友啊，同埋親戚啊、family 啊咁樣樣咯。咁所以其實嗰個意義嚟講係摩訂一餐飯。好咩學生會？去到呢刻仲有我諗大約一個月嘅時間就結婚啦。咁其實係有啲期待嘅，咁但係亦都有啲不安，因為政府嘅措施就係不斷地咁樣轉變緊。十一張咧就係六人嘅，十八張咧係四人台，最多應該係可以做到二十九張台嘅係。啱啱上一個禮拜咧，就一台由四個人變成六個人啦。户外由二十人變成五十人，如果是他們放寬，那當然 越早知道我們就可以請到越多的人，但是我們現在都看到真的只剩一個月的時間，現在就是六個人，即我相信很多的新人、餐廳、即大家都可以盡量去 adjust， 但是你有時候政府變得太快，你根本都跟不上個步伐。男仔26歲就30號開始有些喉嚨痕，15歲就是31號開始有些流鼻水。如果爆多幾宗，有冇機會又收緊翻？而家每一宗確診都係源頭不明咁樣，真係唔知聽日會點啫。而家牆咧就 set 咗做四人一台啦，每張台就有1.5米距離。距離我哋婚禮仲有三個星期，政府又再收緊咗呢一個防疫措施啦。咁我哋係非常之咁震驚嘅。餐廳由六人一台變翻去四人一台啦，我哋都係措手不及，亦都只能夠無奈地接受。距離我哋嘅婚禮咧，就仲有十日啫。依家宴會咧，只可以四人一台啦，而且 maximum 淨係可以放10台，即係一共係40個人啦。對於我嚟講，咁重要嘅一餐飯，但偏偏就只可以係限得40人咯，冇任何邏輯可言嘅。仲有3日就到我哋結婚啦，政府喺星期一嗰陣咧就變成係兩人一台。你希望可以順順利利咁樣可以結婚，真係冇諗過原來結婚都可以咁難。今日嚟到呢個場地，終於感受到自己係可以結婚，其實是一樣開心嘅事。不斷就加人數、減人數，咁對於我哋嚟講，我哋係好無所適從嘅。大家都會擔心就係話，係咪真係仲搞到咧？咁亦都好感恩啦，我哋今日都得翻20人嘅情況之下，我哋都仍然係可以舉行到我哋嘅婚禮。喺呢一段路上面，最幸福嘅事情就揾到個伴侶，佢願意陪你同甘共苦。就好似今日嘅婚禮，我知道你呢兩個禮拜幫咗我好多解決呢個嘅問題。由今日開始。无论是顺境或者逆境，富有或者贫穷，健康定系疾病，啲确保里边咁嗰啲咧。咁如果系咁，头先就好似有个少少嘅插曲咁样啦。咁啊，见到有班警察嚟咗，我哋见到有警察嚟嘅时候，当然会担心咗。其实发生咩事？因为我哋仪式进行紧，我哋唔知啦，系咪？咁但系我都坚信我哋本身系真系跟咗个20年做。我哋唔覺得有咩問題，但係佢哋出現的確係會令到我哋感到不安咯，真係。你問我多多少少都會有分咗少少神啦，咁但係我知道我啲朋友佢哋會幫我哋解決佢。呢個場就有40個人啦，咁啊2個人一台咁樣啦，咁就真係啱啱好就應該係40個人嘅。咁啊，但系我哋個表咧就應該係琴日先係最終決定嘅。你諗下，一個場地其實本身好大，其實空間係應該足夠嘅，但係無奈之下，咁政府嗰個要求係咁樣，我哋都唯有跟啦。以前我哋例如主家席就係分男家同女家啦，而家主家席有3家啦，即係我同我老婆一台啦，我爸阿媽同埋我老婆嘅阿爸阿媽就變成有3台啦。咁係有啲奇怪同突兀嘅，但係都冇辦法。2、3，飲杯！而呢個時間咧，我哋一對新人咧，亦都即將會去到另外一個嘅位置，同我哋其他嘅朋友打聲招呼。我
完全明白是新人冇得選擇，同時亦都對賓客有些少考驗，因為坦白講，你就變咗同你嘅對台食一晚嘅飯。我想呢餐飯快極都兩個鐘頭，咁你就全程都同佢傾偈，咁就真係你同佢都要幾好朋友。那個感覺咧就好似冇咁 close 咁樣，會疏離咗少少。成個過程啦，我都唔可以喺現場去感受啦，因為我睇 live 同埋喺現場睇，感受係爭好遠嘅。好慶幸我哋都走過咗呢一個咁艱難嘅時刻，嚟到呢一個今日嘅接近尾聲嘅時段，我哋都係開心嘅，真係。我覺得以前就是群眾熱鬧喜慶，而家就是我哋兩個比較私人少少嘅婚禮啦。但係我哋都仍然好慶幸身邊嘅朋友冇事，親人都冇事，能夠平平安安出席我哋婚禮，係呢樣嘢已經好足夠。跟住下一個要準備嘅食材咧，就係，喂，哇，牛蒡啦！牛蒡我哋點處理呢？我哋咧就攞刀背，然後咧去將佢嘅表面嘅嗰層皮咧去削去嘅。牛蒡咧喺日本人眼中咧就代表生命力、健康同埋豐收嘅呢幾樣嘢，不論你係咪收成期嘅人，我諗都需要啊，係咪啊？然後要處理嘅就係鮮冬菇啦。由於冬菇的形狀咧，好似烏龜嘅龜殼，所以日本人覺得冬菇是寓意長壽的，而家呢個時勢真的很需要長壽的，因為我哋需要同人鬥長命啊嘛。下一個要煮的食材，紅蘿蔔。我哋就有一個吸花的神器。不過就咁一個花咧，可能 hea 咗啲，咁我哋都可以咧將呢個花咧變成有個立體感嘅。咁點做呢？在中心分別在每片的花瓣之間壓一半，然後我們就在每一片的花瓣的中間，我們就開始斜斜地地削入去，好了，就做到一朵有立體感的紅蘿蔔花了。日本其實在很久之前都是慶祝農曆新年的，不過在1873年明治維新時期，他們就決定和世界接軌，改用西曆，而新年咧亦都改喺西曆嘅一月一号庆祝。虽然改用西曆，咁但系咧好多日本嘅传统习俗咧都系保留咗落嚟嘅。例如其中一样嘢就系喺新年嘅头三日，佢哋都唔会开火煮食嘅，因为佢哋觉得喺屋企开火就会赶走年神，带嚟唔好运。咁嗰三日佢哋会食啲咩咧？佢哋会之前咧买定用啲七盒装住嘅预节料理。咁佢哋习惯就系冻食，唔会加翻热嘅。而由於竹前煮咧係凍食咧，都係好好食嘅，咁所以咧而家大部分嘅預節料理都係會有竹前煮喺裏面。好，材料我哋準備好曬啦，可以開始煮啦。我哋先落啲雞落去，攪攪佢。好啦，跟住可以落埋其他嘅材料落去啦，落佢啊，牛蒡、牛蒡。咁我哋炒匀啲材料之后咧，跟住咧就可以加300毫升嘅昆布高汤入去啦。咁佢咧系煮翻滚。好啦，又系时候调味啦。好易记嘅，1、2、3、4。然之后咧，我哋咧就预备咗一张牛油纸，我哋将佢咧剪到去咧。我哋個煲嘅差唔多大細，而中間咧係留一個窿，咁我哋咧就將佢放入去，好啦，然後咧將佢加翻慢火，牛肉加葱花要烏冬嗎？好
好多時咧食日本嘢都令我諗起鄭少秋嘅呢一首歌《香港料理》。呢首歌係講阿秋官去咗日本食嘢，嗌咗好多嘢食，然之後發覺埋單嘅時候原來好貴喎，咁佢就非常之後悔。翻到嚟香港，見到一啲香港當時嘅新基建，例如係赤鱲角機場同埋青馬大橋，佢就諗原來香港唔好都只係一時嘅啫。呢首歌推出嘅時候係1999年，當時香港啱啱經歷完亞洲金融風暴。填詞人殷葵話佢當時想寫一首開心正面嘅歌，不過而家你再提起基建，香港人可能會諗起呢首歌嘅另一句歌詞：張丹嘅銀碼真係 big surprise。2021年究竟會點？或者食多嚿蓮藕，希望可以睇得通2021年。我哋从小到大都去过好多次饮宴，从亲戚朋友的喜宴到公司的节庆联欢都会大排筵席。近年随着讲求环保和简约，就大家不是太喜欢浪费食物，普通的节庆联欢菜单已经一再精简，但唯独是喜宴始终一世人一次，为了避免失礼亲朋，菜单依旧丰盛，格局也未出现大变，包括鱼珠三月份就有啲羊蟹钳啊、鱼柱脯啊等等，大家都食惯噶啦。再加埋鱼翅啦、鲍鱼啦、炸子鸡啦、蒸鱼啦，总共就系八道大菜，就绝对唔会系七道嘅。点解啊？要避免所谓食七咁食啊嘛。如果唔系就大家嚟试啦。再加埋饭啦、面啦、糖水啦、美点香妃同埋生果，咁就会成为咧一道嘅筵席啦。已故香港掌故的专家吴浩先生曾经在《饮食香港》这本书里面，他说上世纪初筵席流行八大八小。八大就是蟹黄翅、红烧网包、扁皮鱼珠、响螺片、煲汤鱼肚、蒜子瑶柱、蒸鱼和燕窝。而八小就分为四热分、四冷分。四分是什么？就好像一个竹生鸡子、鲈鱼球、炒田鸡扣、滑鲜虾仁等等。四冷分就是这个瓜皮海参、凉瓜肚蹄、冷拼这个肾肝和八珍烧腩。客人入席的时候就先奉上两经两山。什么经啊？经就是经果，好像蜜饯淮山、南枣核桃。什么是生呢？生就是生果，好像橙和沙田柚。之后呢八大八小才交替上席。吃完八大八小之后就上茶。上完茶之后仲有点心两色，通常就是莲蓉寿桃、金文蛋糕，完了之后都仲未完，最后仲有白粥白饭，再配以所谓的咸味两色。大家睇见之后就可能呕晒嘴，哪可能吃得晒啊？是不是实在太过浪费食物呢？于是后来进行了改革，吴浩就引述陈谦先生所写的书，入面就提到广州起义之后南苑酒家被人烧了，咁跟住咧，东主咧就走难嚟到香港，成立咗新嘅南苑酒家，首创咧就系十大件嘅筵席，将之前我哋提到啦，香港筵席入边八大八小嘅菜式咧，这个格局咧就变贵咗。十大件嘅意思咧，主要就系删除咗咧八小入边嘅四冷分啦，亦都将呢一个四热分改为两热分，即系整翻两道菜啦，再加上原先嘅八大，加起上嚟咪十大咯。其实这个也比较接近今日起宴的格局和标准。当然今日大家看回头都会觉得十大件是不是还是太多呢？都是吃不完的。但其实老一辈的中国人就有一种观念，他就觉得请客的时候送菜一定要吃剩，这样才显示够吃，这样才够体面。但今日当然我们这一代人就不会再接受这一套，就会觉得实在太浪费太不环保了。近来国家主席习近平就发出了制止餐饮浪费行为的指示，各地的餐馆就赶紧回应，而且被称为所谓的钢盘行动。钢盘意思就是食光餐盘，很多省市的做法就是十人用餐上九人份，又或者我们经常说的 N-1。 我的经验就是说七八个人吃饭，你至多点个六人套餐就已经差不多，最多最后不够吃咪加碟呢一个炒粉面，咁基本上乜都够。事实上咧，今日我已经习惯咗出席饭聚嘅时候咧，会预先带备一两个咧清洗干净、重用嘅外卖盒，将食唔完嘅呢个送菜打包，
唔浪費食物之餘咧，亦都可以慳翻食店嘅外賣盒。朋友起初咧都會報以一個奇怪嘅目光，但到而家咧已經慢慢咧轉為讚賞啦。食锅企小炒，识食嘅你就梗系要帮衬大排档啦。讲到大排档，就要先睇清楚个牌字点写。早喺上世纪30年代，政府已经视大排档为熟食小贩，并且有一套发牌制管理。相比起路边小贩，呢啲熟食小贩嘅牌照尺寸较大，久而久之。大家就叫他们做大排档了。两餐打你的。虽然好天晒落雨淋，但这种街边摆档即叫即做的饮食模式广受大众欢迎。大排档都有很多种的，有天蒙光已经开档卖白粥油炸鬼的，亦都有营业至凌晨的档口专卖镬气小炒。但是大排档越开越多，形成严重的环境卫生问题。政府在1970年代修订牌照继承法，规定持牌人的遗孀和仔女要有从事大排档的经验才可以继承。到了80年代又推行恩恤补偿计划，鼓励持牌人交返个牌给政府。不过部分人就会因为生计不肯交牌。我唔交牌，点解？我梗系混食啊嘛，做到家下都有10零蚊啊，一个月1日2000蚊，十年。政府之后又将部分嘅大排档迁往街市大厦嘅熟食中心，令到盛极一时嘅大排档走向式微，亦都令到街边嘅无牌熟食小贩问题越嚟越严重。不过近年大排档都在国际闯出名堂，2016年的牛津字典就新增了大排档一词，认真巴闭。